一直有傳周文琪將會喺今個月同男友拉埋天窗，而喺台上佢仲話會為自己設計花球添。雖然 Kathy 仍然死口唔認話結婚，不過見到同場嘅李嘉慧婚姻美滿，女女又得意喎，你會唔會好羨慕呢？頭先喺後台望到佢小朋友6歲大啦，咁我其實真係睇住佢大肚啊，而家都6歲要入小1啊，我覺得同埋好靚女啦，因為有遺傳咗媽咪嘅因子，好高大同靚女，都幾開心嘅。你問我有冇即係想衝動啊？冇暫時未有先。咁係咪婚後就會即刻努力啲做人咧？到時先算啦，要發生先。唔係就快啦咩？嚇？係咪今個月咩？嚇？係咪結咗先會公佈啊？你跟住嚇？結咗婚先公佈啊？你？佢結咗婚都唔公佈啊？可能結咗婚啦，但係係啦。即係講唔講啊？結婚即係會唔會公佈啫？會唔會講啊？結咗會唔會簽咗？到時發生話你聽啦。咁你如果真係結婚，婚後會唔會繼續工作呢？當然啦，而家女仔都會係事業係一個好緊要嘅，即係做翻自己有興趣中意嘅嘢，我覺得係好嘅。咁而家女仔結咗婚未結婚都會做嘢㗎啦，就算結咗婚更加要做多啲嘢，我覺得係冇乜改變嘅啲人嘅，我覺得係唔係因為結咗婚或者未結婚有所改變嘅。